度係個走廊嚟嘅，嗰邊有人嘅。呢度，爸爸張房卡。Hi。Hello。哇！呢個做乜嘢㗎？想跳船啊 Hi。呢度係擺啲嘢嚟嘅。呢個係 Watch Your Step。嗰個窗冇咁出㗎，埋啲㗎。咁你表姐係晾衫。呢度又係廁所嚟嘅。咁啊攤曬喺度。唉，我話你哋咁乸蠢嘅，夾曬喺嗰度，喺窗簾度曬啊嘛。係喎，夾嗰曬咪有太陽咯。啲衫啊，我嚟嘅。呢個我嚟嘅。曬啲衫喺度啊。咁啊咪就欄杆呢個係我嚟嘅。盡量夾曬喺嗰啲布嗰度。呢個係用嚟沖涼嘅。一啲咁夾曬喺度，咪曬得到㗎嘛？一陣間佢咁樣就一陣間會曬乾，如果佢咁樣攤曬喺度咧，就難乾啲。呢度寫住 Watch Your Step。仲未？呢個係啊，係呢條。開關。一陣間乾曬兩啲衫。哇，好正喎！咁咪俾佢揼落嚟嗰個粉。啊，好啦，正喎。叫阿姨喺度瞓咯，佢驚嘅。我就係話佢唔出聲，佢唔好講。仲有啲 life 你唔好 jacket 主動問佢，你今晚係咪同我瞓？佢唔出聲，你唔好講，真係唔嘈。點而家佢哋三個瞓㗎啦，咁向阿姨瞓嘅，好特別。梗係啦，同我瞓。如果佢一路跟住你，佢啲行李擺喺你度咧，佢就都係咁樣嘅。哇！呢度有6個衣架。呢度咧係有好多個㗎，成而家肯定係㗎啦。1、2、3個衣架。呢個總共3個衣架。呢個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4個。呢3個，再加上面嗰啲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呢度係有4加3等於7。呢個10、13。嗰個係有一個窗嚟嘅。呢個係同10116都個第四機大啊，都係嗰啲冇窗嗰啲的士咁大個，的士咁大啫。你聽日記得攞起，你今晚翻去啦，妹，你記得執起晒呢啲嘢咧，去同你清。哦，擺啲嘢嘅，呢啲係。知道。你執嗰啲執起晒，佢都同你回覆翻嘅。即係你想飲凍水就擺支水入雪櫃先。係啊，冇晒睇佢喺度加翻俾你嘅。唔好啊！睇睇，我嚟睇睇啲。我炸煮火，點解你唔見㗎？姐姐攞部咗嚟 iPad 俾你。特登擺定喺度俾你用。知唔知道？嗯。我唔知啊。唔係，我冇話俾佢聽，因為佢係 home tour 緊，我諗住等佢拍埋片，我先至同佢講。我哋咪上過嗰度啦，上過嗰度影相啊，不過嗰時未有船啊嘛。我哋上過嗰度影相啊。琴日睇下有咩睇？咪咯。好，你係咁我放嗰張卡喺度啊，GQ。我除下先，跟媽媽一齊上啦。Hello 啊 Hello，正唔正呢個係嫲嫲嚟㗎，正啊！呢個係 Star Cruises 嘅樣。好啦，影咗好耐啦，嘥晒啲。哇 OK 啦。 9、10、5、4。俾阿伯啦，冇哇見啊！！上面有嘢啊！影阿伯伯喎。呢度幾大啊？過嚟擰呢邊啊！擰過去啊！好大㗎，影阿伯伯啊，係啊。好大啊！係啊，間房好大㗎。好大㗎本身。
send 上郵輪俾妹妹睇咯，俾劉太睇啊，等劉太羨慕下。有窗都幾好㗎，即係唔使一定有咩露台。你撳咗佢 send 出去。得啦， send 咗，send 去郵。就係完成咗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